落撚咗成日雨都未停過，估唔到我啲隊友比我仲更加瘋狂。5點半集合，6點鐘我就準時出發啦。今次帶大家嚟到彭亨州度行山，你哋估下喺邊度？就係文東啦。由吉隆坡出發過到嚟都要780公里㗎。你話佢遠唔遠，近唔近？如果真係特登過嚟嘅話，又好似唔係好值得喎。所以今次我哋特別啲，喺同一日一次過爬2座細山。文東呢個地方除咗有山爬之外，仲有好多美食添。今日我哋喺呢座山叫做Bukit Desa Damai，專程過嚟呢度睇雲海同日出。但係雨天嘅關係，日出依家夜99%先都打包㗎啦。由停車嘅位置上到頂，大概1.6個公里，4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。喺呢段行緊上去嘅過程，大部分都係黃泥路，而且仲好緊要斜添。尤其是依家落緊雨尾仔，行每一步都好驚心吊膽。如果真係一個唔小心擦隻腳，由呢個斜坡嘅位置碌咗落去，真係冇力㗎。呢度嘅霧水好大，好似依家唞啖氣都可以睇到牙口噴出嚟嘅氣。頂嘅位置仲可以睇到雲頂添。6點45分後就開始天光啦。呢度有個避雨亭，如果真係落大水都仲可以避下雨。仲有咁多大燈機，俾你哋睇下呢度嘅風景先。謝謝。不用謝。風景都幾唔錯一下嘅，不過好可惜睇唔到日出同雲海。聽講呢度嘅日出同雲海，如果睇到嘅話真係好壯觀㗎喎。有唔有人可以發啲照片嚟睇下？喺呢度打完卡影完相，7點鐘我哋就準備落山啦。一朝早天黑黑上緊嚟嘅時候，都唔發覺呢度嘅黃泥路係點嘅樣。而家你哋見到啦，落嘅時候係冇樹枝俾你哋拉住，可以嘅話你哋就帶埋 stick 上去。咁你落山嘅時候就唔使咁理氣啦。快快上車，準備去下一個目的地就係老虎山。老虎山佢哋叫做 Bukit Du， 點解咁得意嘅？我都唔知道點解。有唔有當地嘅朋友仔可以解釋一下，分享俾我哋知道？老虎山上落2個公里都唔使就可以完成啦。如果你話特登過嚟呢度行山嘅話，我覺得呢個可能性真係好低，除非好似我哋咁樣一次過行2座山，咁就唔同講啦。其實我哋可以行呢個樓梯上嚟嘅，不過我哋兜咗個大圈，兜大圈上頂再落山都係2個公里。如果你 shortcut 行樓梯，咁咪仲少過2個公里。一開始就行一段石屎樓梯，呢度嘅石屎樓梯應該都有一段歷史噶啦。你哋睇下嗰啲青彩，雖然個路程唔係好遠啊，但係佢勝在於夠斜，咁樣你先可以感受到你哋腳有付出。過晒嗰啲石屎樓梯，你就會見到士坎學樓梯啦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士坎學樓梯我都係第一次見，唔知道係咪因為第一次嘅關係，感覺上好有意思，而且上去嘅時候唔係好高。過晒士坎學樓梯後，就會經過一段竹林路，睇落去好似好寫意咁。行咗大概20分鐘左右，我哋就準備要到頂噶啦。雖然係2個公里啫啊，但係我哋依然放trail marker，trail marker真係好重要噶。呢度望出去好有大山嘅感覺。話冇咁快，我哋話到咗個頂啦。頂嘅位置都幾大一下，如果要用入幾10條友都冇咩問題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視頻嘅尾聲啦。文東除咗出名豆腐波之外，其實雲吞麵佢都好出名噶喎。落山嘅過程我就唔影俾大家睇啦，咁我就直頭帶你哋去搵靚嘢食啦。今次帶你哋去到威記雲吞麵，睇下入邊有啲咩靚嘢先。我就嗌咗碗咖喱雲吞麵，仲要加士坎嗰隻添，再整多2嚿洋料，咖喱麵齊佢。等我試下去啖湯水先，再試下去個士坎提神，再食埋佢嘅洋料。我自己個人口味10分啊，俾6分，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。親兵可以飲啦。